咁我而家咧呢個咧就轉咗去第二格嘅，唔記得佢咩名啦。佢就話適合咧咩踩單車啊、行山嘅。咁應該係中間嗰忽咧，即係魚眼少少咧，就突出嚟多少少。其實我係比較中意凹入去嗰啲。廣角嘅另一個 term 係咩？中文已經唔記得。其實我學呢啲嘢咧，未必係我想象中咁差嘅。但係嗰時真係發夢嘅。我都有提過 physics 老師係捉咗我去教研室度幫我補，跟住我一路聽咧，都係聚焦唔到個精神，即係冇聽咯。咁喺度唔用腦喺度點頭，咁俾人放棄咗，咁啊抵死嘅。呢啲唔知叫做專注力不足啊，定還是智障？後來呢幾年就發覺可以做到啲以前做唔到嘅集中力，都唔知係邊樣嘢影響。真唔知係做多咗運動啊、行山啊、跳繩啊，定還是中個招，個人 short 咗。即係我又唔係話自己好活躍，所以集中唔到。但係好似年紀大咗咧，個腦其實慢咗個腦，咁慢咗咧就冇咁跳。我哋做嘢咧，成日都識有啲人咧係可以好多嘢講咧，但係啲嘢好廢。即係你可能都覺得我係，但係嗰啲真係好廢。即係成嗰啲，有啲樹喺地下度，高頭又講話，好多樹，咁你講一次咧冇乜所謂，但係你行咗半個鐘，一來都係嗰啲嘢嚟。咁唔知係咪想揾嘢噏咧？驚 dead air， 哇！好多蟻。咁我覺得冇乜所謂嘅，靜下咯。其實幾煩。唉，正如有啲片好多人睇，其實都係好無聊嘅，嘻嘻哈哈喺度做啲嘻哈哈，佢哋自己笑嘅，個內容係唔好笑，但佢哋自己噏完幾個覺得好好笑，跟住勁笑。咁其實我而家都有汗滴咗落部機度，幾點啊？咁我估去到，但係呢家個天色又幾好喎。其實我冇咩再上斜嘅路噶啦，咁我都影下咯，轉下啲毛啦。我驚我唔記得咗用邊個毛，好在啲片頭有提。哇！剪死人咩？唔係剪死人，你擺翻落部機度再睇，都覺得煩。哇！幾靚啊今日！哇！好多膠樽啊咩料？啲洗潔精，嗰啲好多年，唔係最近。呢度8K 嚟嘅。8K 播翻快少少唔得喎，我快鏡又出唔到條片嘅，唔通真係要 update 啲嘢？老實講咧，你 Insta 係大陸啦 ，DJI 又係啦。開頭啲人同我講話 Insta 唔係，我話咁就即係
GoPro Insta 對 DJI 咁，跟住我再睇，喂唔係喎 Insta 都咩嘅喎？你嗰啲燈啊 Aputure 都係內地㗎。你外國啲片係咁攞嚟試咁，你以為外國嘢都好似唔係。而家都連啲 software 剪片都係人哋勁喎，即係中國勁啦，大陸勁。因為你 download 個剪映咧，你俾50蚊個月佢啦，佢幫你出埋字幕，咁佢又出簡體字，但係咧佢有度好，佢幫你擺咗位喎，佢有個 SRT 檔喎，咁你擺翻落翻到 Cut Pro 咧，就將佢打翻繁體字咯。咁啲人話，咁你一開始打咪得咯？我已經解釋過1億次嘅，就係咧最煩係幾時擺嗰啲字落個畫面度。你好似我呢條片咁樣，未停過喺度吹水嘅話，食咗飯未啊？呢一句你要好精準擺翻去我啱啱講嗰1秒鐘度，咁你就要前後係咁褪。如果你部機咧個 frame rate 低咧，即係 drop 咧，哇炸慢啊！咁你搞唔掂嘅。一係咧你就叫個你係自己啦，或者俾片你嗰人咧，預先將條片咧變低。或者你淨係聽 audio， 咁然之後咧你就睇住秒數啦，因為 SRT 你打秒數噶嘛。你話5秒到5.5秒咧就有句對白，食咗飯未咁樣咯。哇，好攞命！以前有人肯幫我做啊，咁我又俾翻另一啲嘢佢咯，即係都係俾，即係其實另類又俾錢啦。咁而家 AI 啦，但係 AI 咧。你 AI 嗰啲香港做嗰啲咧，都要200蚊個月，同埋限數㗎，有限幾多分鐘㗎。咁同大陸嗰個剪片 App 剪影咧，就爭得遠。再唔係你去翻分分鐘 Google 嗰個 AI 咧，我真係唔知啊！你成個 SRT 掟過去，叫佢變翻繁體字，再掟翻 SRT 俾你都分分鐘得。我試過影張相，影張 PDF 嘅分字啦，啲公開考試啦，跟住Google 嗰個，哇，好大隻，連中廣變翻中文 PDF 俾你，幾勁啊！咁你話啦，你4條1喎，開電啦，原來有時啲人話，即係 AI 點，好似好抗拒。我真係唔到你唔應喎，不過影下呢條路幾靚，唔到你唔擔心喎。你 AI 都要同 AI 鬥喎，你香港有人出咗個自動對白，跟住人哋嗰個平你好多。仲有你唔好以為廣東話嗰個真係一勞永逸，整完就得啊！你要改㗎，有時佢會有啲錯別字㗎，亂畫啊，變咗混亂個亂啊。咁但係如果你但求快，令到啲人可以睇住啲字咧，咁都 OK 嘅。呢一樣嘢我都幾抗傷嘅，有時就係點解一要加字幕咧？我試過咧，有啲片咧係冇，唔係我啲片不嬲都冇字幕嘅。跟住咧係有人留言，又冇字幕，又冇成，點睇啊？哇！其實真係要字幕咩？如果你係廣東人，廣東話係咪？我睇譬如我睇台灣啊、蓋伊咁嗰啲咧，一來我聽普通話國語嗰啲渣啦，另外有樣嘢咧就係佢哋早期嗰啲片咧就冇用咪嘅。其實佢哋都，我嗰時都有覺得奇怪，佢哋都咁多人睇啦，都開晒鋪、開晒盛啦，咁啊我都有無線咪，我嗰時都有咪夾心口嗰啲㗎啦，成4年前，我都諗，哇點解佢哋唔用咧？佢哋有時喺間瑜伽房咁樣咧，其實幾難聽到佢哋講嘢嘅。咁但係佢哋有字幕嘅，
咁可能因為有字幕咧就冇所謂。其實呢啲情況咧，你加字幕好過你收音清楚，因為啲人咧其實係聽唔到人講嘢嘅，因為靠睇字幕已經太犀利啦。所以嗰陣時有人喺我屋企咧睇《愛回家》啦，佢話有點解冇字幕嘅？我話我冇開喎，好阻住個畫面喎。佢話要有字幕先得嘅，咁我開俾佢。因為我哋以前咧買嗰啲黃子華 VCD 咧已經訓練咗啦。後來啊覺得自己聽英文好差，呢幾年成日都開住字幕聽啦，跟住就唔開字幕聽啦。不過就停咗落嚟啊！呢幾年，所以就冇乜進步啊。我呢方面進步得好慢。哇，差唔多咯，我行咗好耐咯。哇，嚿電都好掂喎。好，停一停先，又10分鐘啦。